好，大家好，又係樂悠悠啦。樂悠悠今日北河街街市，帶你睇下啲風景啊，睇下呢層樓幾得意啊，一望無際嘅，仲啱啱搭緊棚添啊！話説咧，搭棚咧就係香港嘅特色嚟嘅嚇，外國係冇嘅啊，所以外國人見到我哋中國人咧搭棚起樓咧，都覺得會好奇怪。點解搭棚咧？話説咧，樓宇署規定咧，每座新樓超過30年咧就會有大檢。大檢啊，包括公家嘅水電煤啊、外牆啊、批盪咁樣嘅嚇。所以我相信佢都係做緊啲維修嘅工作㗎呢度。唔止我前面嗰間都嗰燈都係做緊喎嚇。呢區嘅樓齡咧就比較耐啲啦嚇，揦埋都有40-50年以上啦，所以維修啊保養都要正確，都係正確嘅啦。通常我係好少喺街一路行嗰度影嘅，咁啊點解咧？因為睇到前面有啲嘢想介紹俾大家嘅。就係呢個牌啦。呢個牌咧就係啲結婚啊、喜慶啊、開張嘅時候咧，嗰啲樓下鋪頭咧就好中意咁樣整喺度嘅。但係而家相信香港咧好少樓宇可以俾佢咁安㗎，所以今日見到咧真係要影下去。點解咧？因為我細路仔嘅時候咧都係住啲唐樓啊，嗰陣時60-70年代啦咁樣咧嗰啲棚咧搭到上嚟，咁啊遮住個窗口。我仲記得咧自己好百厭咁伸隻手出去掹嗰啲花嘅，諗起都牙煙。嚟個近鏡俾大家睇下OK， 好啦，好，多謝你哋收看下次有咩得意嘅嘢，再會影俾你睇值得懷念嘅嘢，好。